幾多成？而家有冇7成以上？有。嗱，好7成以上啊，已經好理想㗎啦。係咪呢度施力啊？係啦，嗱呢度唔係呢度施力，嗱你見到我俾個對抗嘅力，係啊，呢底度啊？唔係，呢度。係啊，我而家推緊佢個內側副韌帶啊嘛。係啊，嗱而家另外啦，好再檢查埋嗰個半月反。好嗱，放鬆啊！嗱，我而家做翻頭先嗰個動作，嗱俾啲力，好而家冇痛。冇啊。嗱頭先佢嗌晒救命係咪？而家唔痛嘅。即係4字身冇嘢嘅。係啊，冇嘢嘅。嗱而家再撳埋佢呢個位置，頭先嗱呢個塞眼位置，嗱對出嚟嗱呢個半月反，而家有冇痛？有冇痛？冇啊。冇。你撳落去嗰個感覺。嗱我撳落去感覺啊嘛，唔係頭先嗰種痛啊嘛。嗱咁即係已經可以證明到佢而家個痛感係嚟自因為佢個髕骨同頸骨位置扭咗咯。係啊，係咪？嗱我再同佢鬆埋呢個嗱，佢而家因為佢扭咧長期扭咧，佢呢個位置咧我哋有條股直肌嘅。咁股直肌咧點樣揾咧？好簡單啫。嗱佢呢度有個下前上擊，下前上擊咧呢個骨咧對落呢度位，嗱呢個就係股直肌啦。咁嗱而家我同你鬆有少少冤啊，好，好有冤係咪？有好。嗱使唔使輕手啲？唔使。嗱如果忍到咧，嗱可以忍一陣咧，個股直肌同佢放鬆翻咧，咁就更加理想啦。酸酸地。啊，酸酸軟軟咁係咪？嗯。股直肌。係啊，股直肌啱啱咧就掹住個膝頭，係啊，因為佢個膝頭咧俾個股直肌掹住咗。嗱好啦，而家個位置同佢處理咗，再鬆解咗少少肌肉啦，股直肌鬆解咗啦。咁而家嗱，你同學可以先打側咗個人先，打側咗個人先，跟住先起身，打側咗先起身，側咗瞓先，側咗瞓先，係跟住先起身，打側先起身，係啦，冇錯啦，搭住起身。嗱，跟住嗱，同學可以起身行前後行幾步，感受一下膝頭哥而家個感覺係點樣？係啊。係啊，可以遞下腳，感受下膝頭哥而家處理完之後個感覺係點樣？你睇下踎唔踎得低？啊，可以試下㗎，可以試下踎啊！睇下踎有冇輕鬆咗？哇！哇！呢條有踎到。係啊！嗱有冇？得喎。OK 係嘛？快啲多謝啊！